大家好，又翻到嚟玩呢個嘅 Minecraft 啦，呢個就係第3集。咁就之前就掘咗都幾多嘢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就呢個鐵嗰啲鑽石，咁就係咁多啦。又掘咗呢啲嘢啦，咁就決定要起呢個間屋啦。上唔到去。咁我哋就去另一間屋啦。我啲木材就唔係好多嘅，咁就原來起另一間屋都唔係起得好靚嘅應該。唔知靚得去邊？咁繼續啦，刮唔到嘅你話。咁就而家費事望親大家，我哋而家就咳一咳啦。咁就翻嚟啦，而家就起好咗啲啦，間屋起得咁遠。不過我就覺得其實唔係好靚嘅，不過都係暫住嘅啫，真係起得太過靚。咁就頭先就整咗一把鑽石劍出嚟啦。咁就整翻個鑽石鼓咯，整翻個鑽石鼓先。咁就主要就係做咩咧？咁呢間屋就係阿 Seth 啦。咁佢就今日就冇玩嘅。咁我估你一個人自己玩啦。咁我礦洞就我哋嗰間屋就唔知入邊度嘅。咁好方便認得喺度，佢仲擺幅畫。咁就你整翻啲裝備先啦。30幾件，夾埋佢本來有啲就都咩裝翻條褲啦，隻鞋就唔整住啦。嚟嗰度有啲咩咧？等我先掘少少木頭先好冇咧？唔係啦，都換出嚟啦。咁我咳一咳啦。咁我咳一咳，就掘多啲木材之後起間木屋啦，等住。咁我咪應該咳一咳嘅，整啲木材先。係咯，我應該去捉羊啦，我又叫唔親大家，所以我就而家再咳一咳嘅。其實我唔係好想咳嘅，我咳一咳啦，應該3-4秒我翻嚟噶啦。唔係3-4秒去講錯嘢，應該5分鐘到我翻嚟有得睇嘅可以。咁就咳一咳啦，而家真係。咁我都係決定算數啦，出面就好多怪啦，我就唔想俾啲怪打死我。咁我就諗住朝早先就咩啦，就再咩啦，哎呀唔想刮爛咗個再去掘木嘅。咁我就唔會再咳嘢嘅應該。咁頭先個人之間冇咗怪啦，而家又開始有怪啦應該。嗱，而家係冇怪，唔知點解夜晚都冇怪，真係奇怪。有綿羊，我哋殺咗佢先啦。係咪應該整鉸剪啊？想問，我整一整鉸剪先。其實而家就係朝早啦，但係喺現實嚟講，我係朝早啊，遊戲裏面仲係夜晚嘅。咁就我就好早就開始拍片㗎啦，就
就為咗俾大家睇嘅。咁我希望大家多啲聽語，我都係依句，佢都係得嗰句啫。咁我整翻張床係冇木床，咁我就應該要去掘啲，係好容易咁，我驚隨時有僵屍，冇得爬出嚟。又去養啦，係咪頭先嗰隻嚟？我開始掘嘢啦。我整翻啲床先嚇，咁就整多一張床俾佢7啦，我7個啦。咁我就而家就開始，我哋去礦洞裏面整啦。咁就唔好喺我哋啲屋裏面整，我哋呢啲屋太渣啦，冇咁高級。咁呢度啲樓梯都係阿四一份整㗎啦，佢整得都好辛苦其實。就整翻2張床俾佢，同埋啲紙巾。咁而家我哋瞓覺啦，就唔好掘嘢住啦。咁今日都冇乜嘢好講嘅，今條片就我要幫我吸3隻煙。唔知我琴晚就冇怪啦。我記得我係開咗困難嘅，係咯，我開咗困難嘅，但唔知我一直都冇怪，都係非常無聊。今集盡量就想去收集啲嘢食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就係咪應該整翻啲糧田啊？我整糧田，我整咗仲有冇？今日粒種子，今日係要整糧田嘅。啲公園就好容易多到，其實呢啲咁細粒種子，部手機都好，好似我車朋友部手機。本來今朝話想同佢講，不過佢去 camp 就入佢真係太多。今日就冇繼續食咯，可能我等一陣會再拍片啦。我覺得今日會拍，因為一家拍完呢條片就會再連續拍片啦。咁就咁我可能今日再拍片啦。咁就因為我仲有第2個人同我一齊玩啦。咁就都差唔多啦，啲種子食冇味啦。咁我開始整麥田啦，因為始終都有啲唔夠食物，所以其實好需要食物，欠缺嘅食物。其實如果我要同7玩 Minecraft 真係難啲，因為我哋長時間就唔係同一齊㗎啦。就因為我哋大家住嘅地方唔同啦，之前有一集都講過啦，話我哋住嘅地方都唔同嘅。我應該整翻啲嘢，有乜啲木片冇晒嘅，你咁我整個呢個啦，銀啦，就因為又冇其他嘢整，冇整緊木材，咁我嘥少少嘅嘢。開始種嘢啦，今集其實都整埋個農田，我就今集都差唔多，咁就掘開啲嘢先，我就唔用呢個，掘開啲泥土先，因為啲泥土好多。
我唔知仲喺邊。咁你呢突然間有乜機啦？呢有乜嘢？咁你而家唔好奇怪。咁就嗱冧到咩啦？咁呢啲屋就唔知做乜嘢。咁由佢哋擺喺度先，遲啲再去。如果佢哋唔玩嘅話，再掘咗佢啊！咁佢哋一定會玩噶啦。佢阿妹就唔知會唔會再玩啦。其實佢阿妹都幾散下。咁啊，點啊？咁啊，一腳係整錯咗，咁我哋咁樣整翻落。咁呢度要用水啦，我就未整水桶嘅。我而家就即刻跳落去整啦。就連冇血添，冇嘢食啊！唔係生牛肉食，少一少啦。我食翻水果先。咁啊，好多要需要好多材料啦，要整咁多嘢。食翻個牛扒先。要食飯啦，冇嘢行啦，開始出發。咁我去個水先啦，攞水應該個水。我哋嗰個池塘就比較多水，唔知點解。以前我都跌落去過，一經過我都跌落去。攞個水桶先。好啦。咁其實係幾麻煩嘅，因為而家都係冇咳鏡，都唔好啦。因為咁就咳咗好多次嘅，又唔想咩啦。跌咗落去添。咁就先咁冇快。好，不如買咗啲種子先啦。買咗啲種子啦，咁我就起筆水。其實我會唔會整多幾個桶會好啲咧？係咯，我整多幾個桶，一次筆多啲水。咁啊，真係幾力個手機。咁今條片就差唔多啦，都拍咗幾耐下。得12分鐘，同埋我手機未申請啲唔知乜嘢啦。所以都唔，我手機就最多可以拍15分鐘嘅啫。可以咁冇水啦，咁我有諗方法水翻去先。咁而家就差唔多啦，真係差唔多啦，講真嘅，真係差唔多。咁我就快啲水，之後14分鐘我就完啦，就準備14分鐘啦。咁我哋都差唔多完啦，今集就冇咩想講啦。咁就時間都差唔多啦，但我而家就嚟整好啦。咁其實我都識整，佢總之做咁樣。咁今集就係咁多啦，整完落嚟去咗咁多個，咁就大家就記得訂閱我啦，快啲訂閱我啦。咁如果有邊個第一個訂閱嘅話咧，可能就如果有訂閱嘅話，我就會每日都拍起碼好多片，好多嘅片啦。咁我都唔知會拍咩片啊，咁就拜拜啦，今日就記住訂閱我啊！